瞓覺啊？返學啊？點解唔返學啊？唔返學。點解啊？快啲啦，9點幾啦已經，遲到啦。依家媽咪接你放學啦，好冇？快啲啦，換衫啊！返學開心㗎嘛？點解你唔想返學啊？你驚同學仔笑你啊？唔會㗎，同學仔唔會笑你㗎。媽咪喺度點會驚啫？陳老師又喺度，陳老師又喺度，冇事喎，只要你今日做好自己就得㗎啦，知唔知道啊？知唔知道啊？11啊，你問你都返學，你嗰日返學都好開心㗎，你嗰日返學都開心㗎，你同雲仔玩啊嘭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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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嘭係咪啊？記唔記得啊？佢哋都冇笑你，佢同你一齊玩添，係咪啊？佢都冇笑你。你只要你今日返學唔喊，佢哋唔會笑你咯，知唔知道啊？知唔知道啊？快啲啦！嗱，你唔返學，爸爸嬲㗎喎，好冇？我而家換衫返學啦，9點幾啦，睇下你搞到。我接你放學啊，好嗎？我唔係返學啊！返學開心㗎嘛，你嘈咗返學。你換衫啦，好嗎？返學啦，好冇？換衫。我接你放學啊！冇人笑你㗎，你嗰日只不過有少少唔開心喊啫嘛，都冇人笑你。仲有唔有㗎？